大家好，歡迎翻到今日嘅英雄小學堂。咁今日咧就講下一樣大家成日都遇到問題啦，就係咧其實我哋啲 GBB 玩具咧係點樣落油嘅咧？咁其實你見到台面上嗰擺咗幾隻唔同嘅油啦，有恐龍嘅、GHK 嘅、Marui 嘅，同埋呢個 Quantum 油筆。其實唔同嘅槍咧，唔同嘅地方都應該有唔同嘅油。咁我用我呢支小弟自己嘅槍示範下啦。呢支係支 VFC 嘅 Glock 47鋼嚟嘅，咁樣咧拆開先。咁大家都睇到㗎啦，我支槍都用到黑咪掹㗎啦，好污糟嘅裏邊。所以咧今日就去教下大家點落油。咁第一，大家其實可以攞啲廁紙。咁如果用廁紙要抹走啲污糟嘢先咧，最好用啲硬身啲嘅廁紙，就唔好令佢咁容易甩毛，或者用塊布，唔好甩毛嘅布就 OK 㗎啦。咁咧下底抹。就抹走佢先嘅。咁如果想大家想詳細啲清潔咧，可以買市面上清潔劑嘅。不過咧用清潔劑就要小心啦，因為你都唔知道邊啲清潔劑有機會可以即係對啲 O-ring 造成呢個損害。因為有啲清潔劑咧係揦 O-ring 嘅，所以就最好就唔好用嘅清潔劑啦。咁見到啦，抹乾淨先。咁拆開佢抹乾淨先。VFC 呢個拆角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特別難拆嘅，呢條回頭講係。好，拆咗出嚟。咁見到啲管咧都係好污糟啦，用紙巾抹乾淨先。咁抹架都係啦，呢啲位咧會磨損噶嘛，抹乾淨晒先。好啦，抹完之後咧，如果大家用普通嘅 silicone咧，例如Marui呢隻咧，其實咧就可以就咁樣擠落去呢啲位度啦。即係最主要金屬摩擦位，見到磨到銀色嘅，就擠油俾佢。咁落油都係小心啦，落油就最好都係唔好掂到呢啲飛機嘅膠啊，因為裏邊有 O-ring 有油嘅話咧，太多油就唔會起物㗎啦。咁你槍就唔可以正常運作。咁記住啦，千祈唔好落到嗰個膠。因為嗰個膠咧係靠摩擦力，佢殼甩彈啫嘛，上旋啊嘛。你落咗喺裏邊咧，我都試過啦，支槍會殼唔到嘅。咁咧，都呢兩條軌落呢度。咁咧，我個人咧都中意用呢支油筆嘅。咁油筆咧，我就通常會用喺例如呢啲 hammer 呢啲位，因為 hammer 呢啲落擦位咧 VFC 取係鋼㗎啦。咁咧，會磨個飛機座個底。咁咧，落啲結啲嘅油咧，佢咧個磨損會少啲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呢啲其實你啲 rare 位咧都可以落啲結啲嘅油嘅，用呢隻油筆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用鋁槍即係鋁滑架咧，有機會冇咁順啊。所以如果用鋁滑架咧，最好都係用翻呢個普通嘅 silicone 就 OK 㗎啦。好，跟住啦，呢個鐵管位咧都要噴少少。咁樣落油咧就真係太多嘅，咁落到全部都係油。咁樣如果落得太多油咧，打落咗你鐵粉黐住咗一嚿嚿咧，就好難清理㗎啦。冷裝係冷順嘅。咁 GHK 呢隻油咧，如果大家用鋼手槍都可以用嘅，因為比較堅。咁佢就即係潤滑程度比較高對鋼零件。如果大家用鋁槍咧，就可以用翻Marui油啦，或者呢啲恐龍普通噴嘅 silicone就 OK 㗎啦。好，咁今日講到呢度，今日就講咗手槍啦，我哋下次講埋呢個 rifle 點落油。